哋好，歡迎你哋翻到嚟我嘅金錢系列，我仍然係講I Am Money 嗰啲本書啦。咁我哋上個禮拜咧就講咗 introduction 咯喎，咁我哋咧今日咧就講翻一個叫 Part One 啊，Becoming Money 成為金錢啦。咁樣咧呢度我讀一段嘢係Neville Goddard 講嘅，佢話 It is impossible for the poor man to find wealth in this world, no matter how he is surrounded with, until he first claims himself to be wealthy. Neville Goddard 佢本書 At Your Command， 即係佢個意思就係話咧，我哋人啦係唔會揾到財富嘅，即係唔會喺呢個世界度揾到財富。我哋點樣努力啊？點樣即係我哋有可能好多財富喺我哋身邊，我哋見唔到啊！我哋點樣努力揾都揾唔到喺呢個世界。但係如果我哋一去承認 claim 我哋自己係富有嘅話咧，我哋先會見到你財富咯。呢個就係 Neville Goddard 講嘅。咁好啦喎，咁佢 Chapter One 係講啲乜嘢嘅咧？係講 the law 個法則係乜嘢咧？就係假設嘅法則啦。咁呢個假設法則咧，就係一個傳奇人啦，同埋個作家咧叫 Neville Goddard 講嘅。佢係即係佢 Neville Goddard 係即係全程成世人咧都係教呢個假設法則嘅。咁啊講下阿 Neville 啦。咁阿 Neville 咧就係喺1905年咧就喺 Barbados 度出世嘅。咁啊佢屋企咧就有9個男仔1個女嘅。咁佢17歲嗰陣時咧就去咗美國啦，做咩？做 dancer 跳舞。咁佢啱啱開始咧佢喺即係去到美國嗰時啦，就開始認識到 metaphysics 即係量子力學啦。咁跟住咧，當時咧佢就遇到佢個老師咧，就係呢個係好出名嘅老師，叫做 Abdullah。咁佢係一個猶太裔嘅Ethiopian 埃塞俄比亞嘅，住喺紐約區嘅哈林地區嘅。咁當佢即係開始跟呢個 Abdullah 咧學習嘅話咧，佢開始就發狂啦！因為佢可以改變咗佢自己嘅生命啊嘛。咁佢咧跟咗佢呢個老師咧學習咗5年，咁樣咧佢就初咧即係好似我哋開始用吸引力法則嗰陣時，我哋都係半信半疑噶嘛。但係當佢見證咗好多奇蹟發生嘅話咧，佢就全程投入啦。咁同埋自己嘅生命有所改變咧，就全程投入，就去用呢個法則同埋去教呢個法則啦。咁Neville 嗰陣時咧，去到美國咧，佢個年代咧係要當兵嘅。咁根本佢就唔想用，佢唔想去當兵。咁佢用咗呢個法則咧，就係佢喺個兵，即係佢訓練營嗰度咧，訓練咗幾個禮拜之後咧，就可以退役啦。咁佢就即係除咗呢樣嘢之後，仲有其他嘅顯化之後咧，佢就全程咁投入咧學習呢度。同埋教呢個 law of assumption 啦，咁即係嗰個law of assumption 假設法則啦。咁樣其實佢呢個假設法則咧係 based on 即係based on 聖經嘅。咁佢就話咧聖經咧係唔係一本歷史書咯，其實係一本心理書咯。咁Neville 咧講佢寫咗好多關於顯化嘅書啦，咁樣佢咧就有一本咧就叫做 Five Lessons 5堂課，咁就係 a master class， 即係佢講緊係5堂課啦，就係去改變生命最基本嘅5堂課。咁佢係講緊啲乜嘢咧？第一就係 consciousness is the only reality， 意識係唯一嘅真相。咁佢講緊啲乜嘢咧？佢話我哋嘅專注啦，我哋諗緊啦，我哋嘅 thoughts 啦，我哋用字啦，講嘅言語啦，講嘅説話啦，自己講自己嘅故仔啦，同埋你嘅感覺啦，永遠都係你哋而家經歷緊嘅一個成因咯。即係我哋嘅 focus 啦，我哋專注喺啲乜嘢度啦，我哋諗嘢啦，我哋嘅 thought 啦，
我哋用字啊，講嘅説話啦、言語啦，我哋對自己講嘅，即係我哋 inner conversation 講緊乜嘢嘅故仔啦，對自己同埋我哋嘅感覺，呢樣嘢咧就係我哋而家呢個現實經歷嘅所有嘢嘅一個成因嚟嘅。咁第二咧就 assumption hardened into fact， 就係將假設咧變成一個真實啦。你假設乜嘢咧，你個現實就係乜嘢啦。咁啊 Henry Ford 咧，即係福特汽車嗰個 Henry Ford 啦，就講啦 ：If you think you can or you think you can't, you are absolutely right。即係你話你諗你自己得，或者你唔得咧，你永遠都係啱嘅。點解啊？因為我哋諗我哋自己唔得，咪就係唔得咯。我哋諗我哋自己得，就係得咯。OK。咁佢嘅第三個咧就係 thinking four-dimensionally， 即係四維空間嘅思想。咁係講緊乜嘢咧？咩叫四維空間嘅思想咧？就係將我哋咧，我哋嘅五官咧，我哋五感咧閂埋晒。將我哋嘅五感咧，其實我哋五感咧，即係我哋眼耳口鼻啊、感覺啊、情緒咧，就係將我哋咧喺呢個第三維空間度咧鎖死晒嘅，即係佢 anchor 咗我哋喺呢個三維空間嗰度嘅。但係如果我哋將呢個五感咧眯埋眼閂埋晒嘅話咧，其實咧我哋已經唔會再有時間與空間嘅啦，係進入一個冇時間嘅維度裏邊。咁我哋係擁有一切我哋嘅願望，我哋嘅 desire 咯。咁第四啦，講緊 no one to change herself， 即係講緊乜嘢？即係我哋咧唔係要去改變世界或者改變其他人類或者改變其他人，我哋要改變邊個？自己永遠係一個最改變我哋嘅 source 嚟嘅。即係點解我哋話我哋係個 source 咧？因為我哋唔改變，周圍環境係唔會改變嘅。OK， 即係佢話咧，我哋而家嘅實相或者我哋嘅現實咧，係我哋自己喺潛意識嘅假設，即係我哋喺裏邊自己假設咗。即係譬如你覺得你假設呢個世界係好混亂嘅，咁個世界咪好混亂咯。你假設你老細係揾你笨嘅，咁老細你覺得你個老細都係繼續揾緊你笨咯，係咪？佢話如果我哋要改變其他人咧，我就一定要先確定咧，佢哋喺反射緊我哋啲乜嘢。即係我哋點解我哋有時點解要去改變個人？其實嗰個人係我哋個反射嚟嘅啫。咁我哋要改變呢個古仔，或者重新改變呢個人嘅話，我哋永遠要諗下我哋自己講緊嗰個人係點樣嘅。即係譬如有可能我講我媽咪，哇佢冇品啊，即係唔係講下，即係冇品啊、冇禮貌啊、冇乜嘢。但係其實係我哋自己有啲咋嘢，我哋先至可以，佢係我哋個反射嚟㗎嘛。但係如果我哋要改變佢嘅話，我哋就要改變我對佢嘅投射咯。咁我哋先至改變嗰個人咯。因為佢係只不過係要反射緊啲乜嘢俾我哋知道。即係譬如我會講我個朋友，哇佢又冇信用啦，佢又冇誠信啦，佢又乜，係邊個冇誠信？你自己冇誠信，你先至會覺得你個朋友誠信。所以你一定要知道你自己反射緊乜嘢落去嘅身上，你先可以改變到嗰個人咯。好啦，第五咧就係 remain faithful， 即係我哋點解我要對我哋自己所有所思所想，我哋嘅願望啊、慾望咧係要保持信心嘅。咁佢就話咧，如果我哋要喺個現實得到改變嘅話咧，我哋一定要係保持信心。即係我哋要經歷意識上嘅一切咧，我哋都一定要 remain faithful， 一定要保持信心。因為我哋仲未有證據呢個我哋嘅現實係改變緊嘅話咧，我哋未揾到一個證據，我哋現實係改變緊嘅時間咧，我哋最緊要乜嘢？我哋就依賴我哋嘅信心，我哋就要喺我哋嘅想像度揾證據咯。即係我哋有時改變，日起身都覺得，唉，點解好似仲未改變嘅？
點解好似仲係一樣嘅？咁但係點解你有可能就會唉都係唔得㗎啦，咁就放棄喎。咁我哋根本其實我哋要將我哋所有意識啊，我哋自己意識層面上要去喺個現實生活中度顯化到，或者係 harden into fact 咧，即係一嚿嘢可以現實中見到嘅話，係需要時間嘅。即係我唔可以話我諗一隻大笨象出嚟，哇！成個世界咪亂晒。咁所以係要有個時間。咁我哋仲未睇到呢隻大笨象嘅時間，仲未見到呢隻大笨象出嚟嘅時間，我哋就一定要好有憑住呢個信心，知道呢件事係會發生。我哋一定要 remain faithful 咯。如果唔係嘅話，我哋人一日有6萬1秒鐘6萬個思想，我哋日日都有大笨象，我要大笨象，我唔要大笨象，我要大笨象，我唔要大笨象，我大笨象又咁又咁樣。我哋係咪好多唔同嘅諗法啊？咁我哋呢啲咁唔同嘅諗法就係唔夠信心咯。咁我哋就一定要維持呢個信心，我哋呢個世界啲嘢咧先至會顯化到咯。OK， 咁跟住到去呢個 Chapter 1就講完㗎咯喎。咁Chapter 2啦 ，What is money？ 金錢係乜嘢？咁好多人對金錢嘅解釋都唔同啦，即係 even 喺字典裏邊咧，對金錢嘅解釋都係唔同嘅。咁有啲人話金錢係萬惡之首啦，金錢只不過係一個符號啦，金錢係一個交換嘅媒體。其實我哋好多人都對金錢嘅解釋，即係金錢係乜嘢嚟，都有唔同嘅解釋咯。咁樣歷史度講咧，就金錢咧係13世紀嘅時間咧就開始有嘅。咁用字咧叫做 money M-O-N-I-E 嘅。咁係講緊啲硬幣啊，或者係講緊啲 metal currency， 即係 metal 即係嗰啲物質鋼鐵嘅物質嘅一個貨幣咯。咁呢啲都係物質層面上啦。咁其實金錢嗰張紙或者嗰個 coin 係乜嘢嚟嘅？係 born in imagination， 即係金錢要變成一個符號咧，係由一個想法、一個 idea、一個諗法、一個想像出嚟嘅。咁咧有一堆人咧叫做 Mesopotamian 係創造咗叫做 shekel 嘅。咁樣咧係講一個嗰個世紀咧係被認知嘅一個貨幣嚟嘅。咁之前就係講緊 barter system 啦，就係以物易物啦。咁喂，你諗下，我要攞住一大袋鹽去換你哋嗰隻羊或者牛，咁係咪好唔方便啊？即係哇，要孭住咁大袋嘢去換隻牛，你又要拖住隻牛出嚟喎咁樣。咁佢哋就喺度諗緊啊，會唔會有啲咁方便嘅方法咧？好似有一個符號咁樣咧。咁有可能啦，即係呢個係個故仔嚟嘅啫。有可能有個工匠就聽到，係喎，呢個 very good idea 喎。咁不如我哋就唔同形狀就代表唔同嘅銀碼啦。咁樣呢個所有嘢咧就係shekel 咧呢個錢嘅一個前身啦。咁呢啲咁嘅錢就係咁樣由一個想法、一個想像力就去創造咗出嚟啦。咁佢又講 an idea born in imagination， 即係有一個諗法就誕生咗，由一個想像力誕生咗一個想法啦。咁錢就出咗嚟咯喎。咁乜嘢 what is imagination 咧？咩叫想像力咧？想像力咧係覺察嘅一樣嘢。咁即係 awareness 啦，覺察。咁佢講係 become aware of something， 即係想像力係令到我哋覺察咗一樣嘢。咁無論我哋諗乜嘢、想像乜嘢咧，係有意識咁樣去覺察咧，咁就會成為我哋嘅現實啦。咁佢就話 imagination 咧，即係想像力咧，係意識嘅另外一個用詞啦，或者係上帝。
即係我哋而家喺現實裏邊咧見到嘅所有嘢咧，都係由一個想像或意識咧去變咗出嚟嘅。即係有可能個 iPhone 咧就係呢個 iPhone 咧就係Steve Jobs 咧幾十年前咧就諗到呢樣嘢，想像咗出嚟有呢樣嘢咯喎。咁跟住而家有可能我而家拍緊嘢啲眼燈都係人哋原來我哋而家有好多人要做拍片喎，咁啊想像咗啲眼燈出嚟，呢啲全部都係想像力變身咗一嚿嘢咯，係咪？咁所以咧，我哋現實中所有嘅嘢咧，即係譬如槍啊、耳環啊，所有嘢咧都係有想像力嘅成分㗎咯喎。咁我哋諗下啦，點解我哋會有即係呢個物質點解會有呢個有一個想像嘅成分喺裏邊咧？好啦，咁 imagine 呢度講啦，我哋攞隻杯去海，即係喺個沙灘度跌落去一個海洋嗰度攞杯水出嚟。咁啲杯水係乜嘢？係海水，係咪？佢唔會因為佢裝咗落去隻杯嗰度，佢就變咗其他水噶嘛。佢仍然都係海水啊嘛。你攞翻屋企，啲杯仍然都係海水嚟噶嘛。你雪凍咗佢變咗冰，呢個都係海水嚟嘅，只不過係嗰個形態唔同咗啫嘛，係咪？都係，所以所有嘢都係有想像力嘅，所以所有嘢咧都係有想像嘅成分咯。咁好啦，就 qualities of imagination， 即係我哋想像力有啲咩嘢特質咧？佢哋就叫我哋眯埋晒我哋嘅 close， 即係我哋嘅五感全部即係 close 晒啦，即係關閉晒啦，去將呢個世界關閉晒。我哋將五感同呢個出邊嘅世界關閉晒啦喎。咁其實呢樣嘢跟住你就係會黑晒啊，乜嘢都冇啦，係咪？咁我哋即係眯埋眼，想像即係眯埋眼，同呢個世界隔絕晒，係乜嘢都冇噶嘛，係一個空啊嘛。佛家所謂嘅空性啦，係咪？係冇時間啦，但係我哋有無窮嘅想像力嘅家嚟嘅，呢個就係知唔知道啊？咁喺呢個空間嗰度咧，就係所有嘢嘅誕生啦，係咪好 powerful 啊？即係當我哋將我哋所有嘅五感咧，同呢個外來嘅世界、外邊嘅世界 disconnect 晒嘅話咧，裏邊係空，乜嘢都冇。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創造力嘅家嚟嘅，我哋嘅想像力嘅家，亦都係我創造力嘅家。所以點解一切個空，即係嗰個 emptiness 咧，係咁強大咧？就係所有嘢嘅，即係啲佛家好唔都講點解空性就係存在，即係空性點解係所有嘢嘅孕育嘅地方，就係咁解。我哋一眯埋眼，乜嘢都空晒嘅話，但係我嘅 imagination 係 infinite 嘅，係乜嘢都可以創造嘅。呢個空咧就係所有嘢嘅誕生啦。咁佢話我哋可以將我哋嘅覺察咧，我哋 awareness 啦，帶去唔同嘅方向啦，經歷唔同嘅嘢啦，同埋呢個經歷咧係即刻可以發生嘅。我哋點樣咁樣講咧？你個覺察帶唔同方向，譬如你而家眯埋眼，你想去經歷去坐飛機，你就會諗坐飛機喺個位度，係咪即刻 instantly 就已經係喺個飛機嗰度經歷緊呢樣嘢？係即刻嘅，即係唔同我想像我要去搭飛機，我要買機票，唔係你係一想像一諗我坐飛機，你就已經諗到你自己喺個飛機度經歷緊嘢。呢啲係 instant 嘅，即刻嘅。想像力係無窮無盡嘅。我哋可以成為或者做咧所有嘢 be do have， 即係我哋可以成為做有所有嘢，即係身心靈講 be do have
就 instantly 我哋就可以做到呢樣嘢㗎啦。喺想像力裏邊 ，everything is possible， 所有嘢都係有可能性嘅。咁所以我哋而家想像力咧，就可以喺每一樣嘢，即係我哋而家摸到嘅嘢咧，都有可以揾到佢嘅成分嘅。咁想像力嘅成分係啲乜嘢咧？意識啦 ，conscious 啦 ，eternal 咧係永恆啦 ，abundant 啦豐盛啦 ，unconditional 啦係無條件嘅 ，available 啦，infinite 啦即係無限啦 ，expansive 係擴展嘅啦 ，intelligent 係有意識嘅，有即係聰明嘅啦，係有聰明可以叫做 balance 啦係平衡嘅啦 ，dynamic 係好爆炸性嘅啦 ，creative 係創造性啦 ，effortless 係唔需要有任何嘅努力去做啦 ，appreciating 係欣賞啦 ，divine 神聖同埋 love 愛嘅。咁我哋對準晒呢啲所有嘅特質嘅話咧，咁其實係對準我哋嘅核心咯。喺呢度咧，我哋就可以開始寫我哋嘅新嘅故仔啦。其實我哋係一個創造者，唔係一個受害者。呢個就係講緊 Chapter 1 and Chapter 2啦。係咪好 powerful 啊？呢本書係咪好 powerful？我覺得好正啊！咁嚟緊咧，我就下禮拜咧就繼續同你哋 share 咧其他嘅 chapters。OK， 你哋 stay tuned 啦。中意我個節目咧就俾個 like 我啦，留言啦，問我問題啦。咁我哋下禮拜見啦，拜拜。